歡迎收睇快砌高達啦！上一次呢，就同大家介紹過呢一支嘅噴槍啦，幾廿蚊港幣已經買得到噶啦。咁啊，今次呢，就同大家試下用佢嚟噴下喎，因為呢，真係要實測一下，睇下佢噴得唔得噶嘛。嗱，今次作為一個示範呢，我就會用一支呢啲嘅亞加力呢個水性嘅油啦，我嚟做一個噴漆嘅動作。呢一支亞加力油呢，佢嘅問題呢，就係佢腐蝕能力啊，唔係咁強，即係附着能力啊，佢就黐喺嗰啲嘅膠上面呢，就唔係話太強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做咗一個嘅硝酸嘅底油呢，咁就會附着得好啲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就算佢個附着能力唔係太強嘅話呢，我哋可以喺面頭再加一層嘅硝酸嘅 top coat 呢，咁已經可以做到係一個硬啲嘅表面，而係可以令到佢附着力更加之好嘅。咁咧大概咧我就開咗1:1啊，咁啊裏面有水啊，倒咗佢先啦。咁啊噴晒啲嘢出嚟先，用放大佢，然之後噴晒啲嘢出嚟先。好啦，噴晒啦，咁你咧就可以將啲油倒入去啦。嗱，你見到太多啦，我因為扭得太大啊，噴嘅位置太多，所以我由細開始嘅。水性油佢嘅問題咧就係佢唔係咁容易乾啊，所以我哋首先咧就噴少少先。當我哋噴到咁嘅狀態咧，其實就比較好嘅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噴啦，略略輕輕噴一陣先。等佢啲油漆乾到咁上下先。咁我好中意咧就用Dual Action 咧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可以淨係出氣，吹翻乾呢啲油。當我哋吹乾咗啲油嘅時候咧，我哋即刻上第二浸係好容易嘅。呢隻水性油咧，佢嘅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好容易乾嘅。只要你唔好噴得太濕太腍咧，你吹翻乾咧就好快可以搞掂噶啦。整到咁上下，又再噴多陣。再吹乾佢。通常我哋做呢啲模型嘅咧，我哋都係想噴跟趴嘅時候咧，係用一個嘅flat 啊，即係燒光啊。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太平嘅。如果你要整車咧，咁就另計啦。咁就要用一個嘅比較光滑啊、濕淋嘅畫面嘅濕滑嘅面嘅。咁而家呢個咧就唔需要嘅。我哋只需要吹翻乾佢得㗎啦。就算佢嗰個面頭有啲唔勻循啊，或者係凹凹凸凸咧，其實我哋噴多幾浸咧，基本上就會解決咗個問題。好啦，再噴啦，再吹翻乾佢。吹乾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定死一個位置，咁就喐下咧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如果你見到咧，好似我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好似濕濕地咧，可能意思即係話我啲油漆嗰個溝得太過稀嘅，咁所以咧有啲油漆附着咧就冇咁強勁。咁所以如果你係見到咁情況咧，可以加多少少油，令到佢嗰個嘅比例油漆嘅比例高啲，咁就會噴得好啲噶啦。但係太高咧，你又唔得嘅喎，會結得滯喎，噴出嚟嘅效果咧又未必咁好喎。所以呢個都係要靠少少嘅經驗啦，然之後決定究竟邊一個比例啱。通常咧1:1基本上係一個好好嘅 start 嚟㗎啦。好啦，你見到吹到咁上下咧，佢已經成塊面頭咧都已經係乾透㗎啦。你用喐下嘅時候，你可以反光見到有冇水珠㗎啦。我哋可以再用少少細啲嘅口，扭細啲，扭到最盡，然之後咧鬆翻開，再噴啦。你見到個 control 咧係比較幼細啲啦。切忌咧就係一次過淋得太多啊！如果一次過太多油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濕淋淋，好似流眼淚咁樣㗎。呢啲我相信你睇其他嘅人嘅示範咧都見到㗎啦。你見到啦，吹亦都係相當之容易乾嘅。跟住再噴多陣啦。
當然啦，側邊個位都可以噴咗嘅。最緊要就係控制嗰個份量，一次過唔好噴太多，噴太多流眼淚咧就好難處理㗎啦。嗱，濕啦，所以淨係出風吹翻乾佢啦。呢支噴槍嘅霧化效果其實我覺得都叫幾好㗎啦，噴出嚟咧都幾勻循，唔會話一大嚿一細嚿咁樣嘅。好啦，噴完啦，基本上都好勻循，好靚啊！呢個係屬唔屬於光漆畫面嚟嘅？咁啊，所以咧你見到咧佢都有少少磨砂嘅感覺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可以噴一個 top coat 係呢個平嘅光滑嘅，或者係磨砂都係得嘅。